今日帶大家嚟朗豪坊，見到呢間叫做 SH 精品咖啡烘焙室，佢今日試業，咁我哋一齊去睇下。咁佢都係推廣佢嘅自家烘焙咖啡豆啦，跟住日本嘅配茶。佢啲咖啡豆係自己炒嘅。咖啡嚟講，我見佢都好多選擇，佢有呢個 Coffee Series、Homemade Vanilla Series 啦、Japanese Tea Powder 啊、Matcha 啊、配茶嗰啲等等。佢而家做緊呢個咖啡小杯優惠5蚊嘅凍咖啡。我本人就唔係好識飲咖啡，所以我就同佢講，我想要一杯多奶嘅咖啡，就唔好太重。咁你有咩好介紹啊？咁佢就介紹咗杯 Flat White 俾我，5個半都 OK， 仲要拉埋個靚花俾你添。口味嘅嘢就人人唔同，不過佢嘅 Flat White 就啱我飲。我嗌咗杯細杯，出嚟都幾大杯。佢嘅咖啡豆係自己炒嘅，所以同出邊係有啲唔同，所以係好香嘅。我都冇落糖，直接飲佢嘅咖啡嘅香味。佢啱啱開張，都好樂意聽客人嘅意見，非常欣賞呢種態度。大家都支持下本地嘅小店啦，希望大家中意睇我條片，下集再見。